次我哋會講到 Mallet Finger 取狀指嘅治療同埋護理嘅方法。咁我哋上一節咧亦都提到 Mallet Finger 咧係需要將隻手指咧連續放喺呢個手指托裏邊6個禮拜。咁喺街度咧我就見到好多手指托咧就係現成嘅。咁但係我建議大家咧呢啲手指托咧緊急用同埋短暫時間用好啦，最好都係揾一個手部治療師同你度身訂做呢個手指托。咁點解呢？因為咧我哋需要咧將隻手指咧完全伸直嘅放喺呢個手指托裏邊。如果呢個手指托嘅 size 太大嘅話，手指就會喺裏邊屈曲；如果 size 太細嘅話，就會影響呢個血液循環。太窄，患者亦都會覺得唔舒服，唔能夠完全6個禮拜放隻手指喺個手指托裏邊。如果手指托太長，亦都會影響呢個其他嘅關節嘅活動。咁其他關節6個禮拜之後咧就會變得僵硬㗎啦。咁所以咧最好咧都係揾一個手部治療師同你度身訂做呢個手指托，咁就冇咗呢啲咁嘅問題啦。以下我就會介紹手部治療師點樣去度身訂做一個手指托。好，今日咧我哋咧就做呢個 Mallet Finger Splint。咁就首先我哋度咗嘅手指嗰個形先。咁我哋度嘅時候咧個 size 咧就由呢一個手指尖一路咧就度到呢兩個關節嘅中間。因為咧呢個手指托咧我哋做完之後咧就唔想影響到呢一個關節嘅活動。咁我哋最主要咧就係要穩定咗手指呢一節嗰個位置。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畫咗個形狀先。頭先咧剪出嚟啦嗰個形狀，咁我而家咧再度一次嗰個手指，再 confirm 一下嗰個 size。OK 嘅。呢一個物料咧，我哋就將佢咧擺落呢個暖水裏邊咧，等佢軟化。咁軟化咗之後咧，我哋就會可以再踎落嗰個手指上面啦。好啦，而家呢個物料夠軟啦，咁我哋可以踎落去隻手指度啦。咁手指最前嗰節咧，一定要伸直。呢個手指托嘅下邊嗰部分咧已經做好咗啦。咁咧我亦都做咗上邊嗰個部分。咁一陣間咧，我哋就會用呢個 Velcro 將上下兩個部分咧穩固佢。好啦，手指托咧就整好啦。咁我哋再 check 一 check 咧，手指咧一定要伸直。咁同埋咧，再 check 下其他嘅關節咧，會唔會俾手指托頂住啦？嗱，而家 OK。好啦，我哋咧而家咧講到咧6個禮拜後開始做康復治療運動嘅時候啦。但係首先我哋要睇一睇。將隻手指咧喺個手指托裏邊咧攞出嚟望一望，睇下能唔能夠完全伸直先。但係如果見到有耷耷地嘅話咧，我哋要將個手指咧再放翻落個手指托裏邊，再多2個禮拜，因為咧可能嗰個手指條筋咧仲未係完全生得好穩陣啊。咁如果手指係可以伸直嘅話咧，咁我可以開始做呢個運動治療噶啦。咁我哋以下咧就會講到關於做啲乜嘢嘅運動。通常第1個禮拜咧，我會叫患者將手指屈到30度度。唔會太多嘅，因為條筋啱啱先好返，咁可能未係好實正。呢啲運動每2個鐘頭做一次，其他時間都要戴翻個托。到咗第2個禮拜呢，手指就可以屈到45度。運動亦都係每2個鐘頭做一次，咁其他時間呢，仍然係需要戴住個手指托噶。到咗第3個禮拜就唔需要戴嗰個手指托噶啦。而手指運動方面呢，屈嗰個角度都可以去到盡噶啦。咁有樣嘢要留意啦，我哋做手指運動嘅時候呢，屈完之後伸翻直，如果發現伸直嘅時候唔能夠完全伸直嘅話呢，就需要停止做呢啲運動，即刻戴翻個手指托，再俾治療師再檢查一下啦。如果經過一輪治療，手指依然唔能夠完全伸直，而耷嘅角度係大過25度嘅話呢，咁就可能需要手術去矯正噶啦。今次我哋講解咗 Mallet Finger 取狀指嘅成因、護理同埋治療嘅方法。我相信大家都應該有少少概念㗎啦。咁如果大家咁唔好彩，真係受傷有咁嘅情況，咁我建議大家即刻去睇醫生，唔好等，因為越早接受適當嘅治療，呢個康復嘅機會係會越大嘅。我哋下一次見。